點解足球呢樣嘢佢又咁執着要拍兩套又男又女關於足球電影嘅故事嘅電影出嚟咧？咁樣我哋頭先又諗到一啲嘢喎，可能呢一樣嘢咧係網上冇乜人講嘅，係個人諗出嚟或者係少少嘅個人陰謀論係啦。我可謂講得係一個陰謀論都唔過分嘅，大家聽我哋同阿鮑魚仔講落去就知噶啦。Hello， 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呢個貓店長鮑魚仔日常工作室度。我哋呢個係無所不談嘅小頻道。環宇奇趣、時事新聞、海味價格上落、湯料重要資訊、湯水嘅功效係無所不談，尤其係同面前嘅小貓貓，大家有留意開我同阿魚仔嘅小影片呢，就知道呢隻係好溫順貓貓啊！養貓嘅小心得係無所不談嘅小頻道。今日我哋又嚟小流量，繼續開個直播。由於我哋差不多接近有大半年冇開過直播啦，所以琴日重啟翻嘅直播呢，在線人數係非常之咁少啊！冇辦法啦，我同阿鮑魚仔即係眼前嘅小貓貓又要由頭嚟過啦。終於有一個在線人數嘅好朋友啦！喂，鮑魚仔，我哋又揾啲新聞嚟讀下啦。琴日嘅直播講完星爺嗰套功夫女足真心話係唔好睇啦，欠缺劇情啦，啲故事角色又亂咁嚟啦，毫無邏輯可言啦，網上負評一籮籮啊！但係亦有人係撐星爺呢套電影嘅，呢個我哋係唔反對嘅。正所謂咧就各花入各眼啦，但係咧就如果係出於一種需要嚟讚呢套電影嘅，咁就適可而止啦，係咪？係好嘅就要讚，唔好嘅就係要彈，否則嘅話咧，阿星爺聽到一面倒嚟讚佢，一面倒嘅只有讚嘆嘅歡呼聲啊！將來咧就好難再拍翻一啲好有質素嘅電影出嚟噶啦。真心話係呢套電影係除咗演員賣力之外其他都係差得一塌糊塗，係唔係普通嘅差，係十分之差。知名嘅網絡嘅主播甚至乎有啲係演藝學院嘅一啲咁嘅觀眾，亦都出星爺呢套電影真係欠缺誠意。但係咧，由於嗰個票房方面喂，多謝今日好快收到有兩個小讚讚鮑魚仔你今日行大運都收到兩個小讚讚，多謝每一位咁我哋會同阿鮑魚仔做好每場直播。大家如果有啲湯水嘅疑問有啲乜嘢海味嘅價格需要諮詢一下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同阿鮑魚仔，知識範圍內認識嘅嘢，我哋一定會為大家作出詳盡嘅解答。係啦，講翻星爺嗰套電影。如果係讚佢係出於一種需要一種立場嚟讚嘅話，咁就無可厚非啦。但係如果係都要揞住個良心嚟攞呢套電影講到佢讚到佢天上有地下無話套電影係好高質話佢唔好睇嗰啲人係你哋唔識欣賞咁嘅話，咁就對周星馳將來嘅作品再有新出嘅作品係冇乜呢個好處因為咧，如果你星爺聽到一言堂嘅聲音只係有讚聽唔到彈嘅聲音，咁將來再有新作品推出嘅時候咧，嗰個質素只會每況愈下。我哋就係咁樣解啦。由於連講咗2日啦，我哋揾啲新聞嚟讀下。今日小貓貓好乖1年前我同阿鮑魚仔咧持續咗差不多有1年時間嘅直播，佢每一場直播佢都係用心嚟喺度聽我講故事嘅，係啦。亦都有網友留言話我嗰個催眠術講出我最好只係形容我催眠鮑魚仔啦，唔好講到啲直播咧就將啲觀眾嚟催眠咁嘅直播咧，就話唔知會唔會呢個係一個好失敗嘅直播啦。睇直播嘅朋友可以為大家解解悶啦，又為自己解解悶啦。只可以催眠嘅嘢咧就催眠呢隻小貓貓就好啦，千祈唔好將睇緊我哋直播嘅網友都變成我催眠嘅對象喂，鮑魚仔，今日你掂你在線人數依家有5位啦，多謝每一位我哋有時一路做嘢啦，一路直播啦，咁有陣時嘅話題重複咗咧，就希望大家多多見諒。講一講星爺呢套咁嘅功夫女足啦，睇下今日嘅票房又係點樣啦。我哋上一條評論嘅影片就係話票房有量質呢個電影就欠質，即係話咧。咁你票房長虹收佢幾多億但係咧票房同口碑係兩回事嚟嘅。即使係有好高嘅票房，但係咧嗰套電影真心話係質量係認真係欠奉係兩回事嚟噶因為周星馳今時今日喺內地嘅名，甚至乎喺好多人喺全世界華人心目中周星馳嘅名嘅號召力係不能小虛周見到今日星爺喺網上邊周圍去借票啦，好高調啦，相信佢呢套電影咧都係食正呢個世界盃，咁就即係好少話一套資咗幾多億嚟拍出一套電影，竟然得嗰幾日臨急臨忙可謂幾日嘅時間嚟做呢個電影宣傳都有咁嘅票房效果，咁即係天時地利人和造就咗佢今次嘅票房啦。因為呢輪正值係世界盃啦，咁就可能提起足球就聯想起世界盃，咁就去捧下場啦。見到星爺呢幾日可能由於個票房十分之強勁個走勢見到星爺都好高調四圍接受採訪又出席一啲謝票嘅場合星爺今次嗰個功夫女足嗰個票房係走勢唔係咁好嘅話，咁咧相信星爺都唔會話咁高調走出嚟嘅。由於嗰個票房實在強勁到令到星爺咧就要四處係
曝光啦，密密咁樣曝光嚟謝票又好啦，為呢套電影繼續宣傳，繼續去炒興佢又好啦。但係咧就炒興還炒興啦，我哋都係話，如果真係想阿星爺拍翻出一啲好有質素、好有誠意嘅電影咧，咁呢套電影咧就應該彈嘅地方，應該話佢唔好嘅地方要講，我哋都講晒啦。好啦，嗱呢個嚟自01嘅報道啊嚇，功夫女足收5億票房，依家就唔止㗎啦，應該係呢個報道都係喺早一些時間㗎啦。周星馳罕有現身宣傳自爆片場冇權威遭後輩調教喎，哇！阿星爺咧好少阿星爺佢咁謙虛㗎喎。係咪？咁啊，個個都知阿星爺嘅地位係高高在上啦。阿星爺話遭到後輩調教喎。咁啊，見到阿星爺嘅採訪都係好有誠意咁樣講解呢部電影嘅。但係講解呢部電影好有誠意，但係偏偏拍出嚟就好似感覺到佢冇乜誠意。周星馳執導兼編劇嘅新作《功夫女足》前喺全國上映，延續2001年經典少林足球、功夫加足球嘅核心概念，合着阿周星馳強大嘅號召力，開畫2個鐘，票房已經破億啦！首日票房更直衝2億人民幣，刷新影史暑假期檔場次首日紀錄。咁咧，截至尋日12號嘅晚上，票房已突破5億人民幣，成績相當亮眼。片尾彩蛋空位成為最大淚點，伴隨住強勁嘅票房，片尾彩蛋成為最大嘅焦點。周星馳喺片尾僅以背面出鏡。咁咧，身旁刻意留出一個沒有任何標記嘅空嘅座位，網民指該空缺座位正值係當年少林足球嘅五萬達達哥黃金右腳嘅位置。達哥生前曾經表示，只要我冇死到，佢仲喺度拍，總有機會同阿周星馳繼續合作。如今阿星爺以電影語言寄託思念，雖然天人永隔，但係仍令無數嘅影迷覺得唏噓垂淚。星爺喺天津路演感觸落淚，為宣傳新片久未露面嘅周星馳近日攜同張小斐、迪麗熱巴兩位靚女啊嚇，咁迪麗熱巴咧就的確係五官標緻嘅，但係咧我就都係第一次聽佢嘅名啦嚇。張小斐據聞咧就喺內地係做嗰啲小品。春晚嘅小品經常都會出現張小斐嘅影子㗎，係啊，咁咧張藝興小弟又係唔係好識啦。等主演展開馬不停蹄嘅路演，一向低調嘅星爺喺天津謝票罕有流露感性一面。當被全場齊聲高呼支持佢嗰陣，阿星爺一度感觸落淚，眼泛淚光。而現場除咗感人場面，亦搞笑溫馨嘅互動，有觀眾提問星爺，有編劇台詞令佢想起20年前嘅少林足球。阿星爺自己講，佢立即向身後嘅迪麗熱巴笑係邊一句請問呢位一位專家咁樣，即係佢咁樣請教後輩啫，即係阿星爺對迪麗熱巴講啦，問20幾年前嘅少林足球有邊一句對白值得記一下咧咁樣。咁咧，我哋又攞翻佢嗰套少林足球同埋功夫女足嚟比較功夫女足我哋係除咗頭先講嗰個什麼迪麗熱巴又或者日本有一名好出名嘅男演員咁頭先講到嘅張小斐張藝興呢啲咁嘅名係頭先先知，咁係一個角色。嚴格啲嚟講，一個角色我哋都係記唔到喺個腦裏邊，但係佢20幾年前嘅少林足球咧，好多黃一飛大師兄鐵頭功仲有呢個輕功水上漂仲有呢個陳國坤飾演以李小龍嘅形象喺熒幕嗰度出現仲有呢個洗碗嘅話我又冇頭髮，佢又冇頭髮，點解我冇頭髮？點解我咁窮？佢冇頭髮，點解佢又咁有錢呢？咁樣，仲有呢個係田雞飾演佢嗰部揸住部單車噗噗噗話阿星爺組隊少林足球隊成功嘅或然率係0咁樣，好多嘢我哋都記得，20幾年前過去都記得，好多經典對白我哋都係諗就記得出嚟啦。而功夫女足呢，就一句對白我哋都係記唔到，咁就一個角色嘅裏邊叫做乜嘢名又係記得唔係好記得，嗰個迪麗熱巴飾演嗰個玉龍還是叫龍玉又係唔記得啦。即係話咧，一套好嘅電影咧，無論你隔咗幾多年咧，你都會記得嗰啲劇情、嗰啲對白、嗰啲名。一套冇乜誠意質素低嘅電影真心話係完全都唔知佢喺度噏乜，同埋咧又記唔到佢嗰啲劇情記唔到佢嗰啲人名咁就係啦。多YouTube 上邊啦，咁我哋經常有留意 YouTube 啦，有好多嗰啲主播咧都將呢部電影不停咁狂噴我哋話係唔好睇咧，已經係蜻蜓點水式噶啦，有啲係直頭講晒粗口又話要想揼爛嗰部電影嘅大熒幕甚至乎咧，如果翻去幾廿年前嗰啲電影院有金蔗有啲咬蔗幫又咬碌蔗整爛啲座位咁就據聞係咁樣講係啦。咁我哋係睇咗嘅，但係唔係去戲院睇，係啦。咁就係啦。咁至於點樣睇咧，就大家就自行判斷啦。其實咧呢啲咁嘅戲唔係咁高質嘅戲咧，其實就好快有一啲
串流平台係可以睇得到噶啦。咁就睇完覺得係好睇嘅，咁就恭喜你啦！你睇到一部你中意嘅電影，我哋係睇完就算，即使係冇揞到錢入影院睇，係啦，冇蝕到一分一毫嘅，但係睇完呢都係覺得呢部電影真係爛到一塌糊塗啊！我哋係爛到呢個靈魂破碎啊，心靈毀滅啊，完全就係話。鮑魚仔竟然收到幾個小讚讚，多謝每一位向鮑魚仔按出友誼高貴小讚讚嘅網友粉絲吓，我代呢隻咁乖咁純良嘅鮑魚仔講聲多謝你，佢真係好配合我直播嘅。有咩補充呢？嗰度功夫足球頭先係諗到一啲嘢想大家補充一下嘅，mark 低咗嘅，我要揾翻出嚟先，終於揾到啦。咁咧，我哋話阿星爺點解咁沉迷足球？咁大家都知道佢係李小龍嘅粉絲啦，阿星爺視李小龍為偶像。咁功夫呢樣嘢咧就不嬲都經常出現喺阿星爺嘅電影裏邊嘅。咁點解足球呢樣嘢佢又咁執着要拍兩套又男又女關於足球電影嘅故事嘅電影出嚟咧？咁樣我哋頭先又諗到一啲嘢喎。可能呢一樣嘢咧係網上冇乜人講嘅，係個人諗出嚟。或者係少少嘅個人陰謀論，係啦，我可謂講得係一個陰謀論都唔過分嘅。大家聽我哋同阿鮑魚仔講落去就知噶啦。喺20幾年前嗰套少林足球，加埋今次相隔20幾年之後呢套功夫女足，前後有兩套係關於足球嘅電影，都知道啦。咁佢長江7號又或者係西遊降魔篇咁佢西遊降魔篇佢都係拍咗一次嘅啫，嚴格啲嚟講。即係講緊近嗰幾年啦，咁點解佢要相隔20幾年，又要拍一套關於足球嘅電影出嚟呢？呢個係個人嘅少少陰謀論啦嚇。咁呢個人嘅陰謀論就係話，大家都知道我國內嘅足球，尤其係男足嗰個水準係低落到咩點㗎啦，所以即係話呢個世界排名，我哋中國內地嘅男足喺一個中游嘅位置啦，又未至於去到世界咁多個國家排到最尾嘅。咁好多人呢都話我哋中國嘅男足係世界上魚腩隊啦咁樣。甚至比魚腩隊係魚腩隊眼中嘅魚腩隊喎，仲要講得係，即係咧有啲小品都講啦，內地呢個世界有咩運動係最令人發笑㗎？個小品就話有足球咪係咯，呢個世界有足球呢樣嘢係咪大家都知道足球世界裏邊咧有好多啲搞笑嘅名場面動作古靈精怪嘅嘢啦。咁咧又再次提問，咁呢個世界有邊一樣運動係最令人捧腹大笑㗎？咁樣咁咧佢呢個小品又講啦，有就係中國男足啦。咁樣即係話咧呢啲咁嘅小品亦都係喺度諷刺緊內地嘅足球啦。咁樣由於內地嘅足球水平咧實在係好弱。咁如果大家有留意開網上嘅短片世界咧，就知道內地嗰啲國足無論係國足又好啦，聯賽又好啦，好多啲好著名嘅搞笑場面係啦。我哋估計星爺會唔會就係因為懷住一個好偉大嘅國家情懷因為咧球星爺咧都係心係國家啦，國家嘅領導人嘅行列星爺會唔會懷住一個偉大嘅足球夢，係想令到我哋內地嘅足球嗰個水準係可以透過星爺嘅電影嚟提升我哋國足嘅水準呢？會唔會係咁呢？所以佢又要拍一套少林足球，再加呢套功夫女足，咁呢就間接鞭策一下我哋內地我哋偉大嘅祖國嘅足球事業呢？大家有冇同感呢？否則嘅話，相隔20幾年之後，咁星爺又要整多一套功夫女足出嚟，咁係咪因為國內嘅足球水準因為實在係慘不忍睹啦嗰個現況？但係星爺咧又唔好意思話拍一套好嚴肅嘅電影嚟批評又好啦，又或者係俾一啲好正確嘅意見又好啦，咁咧唯有透過一啲無厘頭嘅電影，透過一啲好似中國足球咁無厘頭咁搞笑咁多名場面嘅國內足球事業咧，星爺想透過電影嚟鞭策一下佢咧。咁如果係大家有咁嘅同感咧，不妨有留言同我哋互動一下啦。咁呢個就係個人嘅少少陰謀論喺度猜測下，否則佢唔會相隔20幾年玩完一套少林足球，同埋再玩多一套功夫女足，係咪咧？咁唯有加上佢呢套功夫女足真係令人啼笑皆非喎。話佢一套好電影又唔得，係咪？呢啲咁嘅小頻道咧，可以打開天窗說亮話，大家明唔明白咧？咁就有啲批評嘅聲音、批評嘅意見係冇人理嘅。如果你去到一啲稍為出名少少又或者係有一啲份量嘅人走出嚟彈下呢部電影都會俾星爺嘅粉絲嚟洗佢版，嚟網絡公審佢啦。依家嘅網絡世界可謂層出不窮嘛，大家都明白噶啦。咁我哋係毫不介意講出心底話，認真係覺得星爺呢套咁嘅功夫女足係慘不忍睹，難睇到一敗塗地係啦。咁咧透過
呢個咁嘅陰謀論會唔會係阿星爺真係身為一個國家嘅足球夢，希望我哋國內嘅足球事業可以透過阿星爺嘅電影，俾到華人社會啦，或者我哋中國人啦，多啲關注我哋內地嘅足球事業係啦，希望透過阿星爺嘅電影嚟提升國內足球事業未來嘅發展就係咁樣係啦。咁咧大家覺得我呢個陰謀論嘅猜測，如果係認同嘅話咧，就不妨留言啦，又或者不妨大家討論一下啦，就係咁樣。哇，鮑魚仔你今日好意外啊！收到幾個小讚讚啊，多謝每一位。咁咧，我哋嘅直播好多甩漏啦，小弟嘅口才又嚟去都揾唔到重點。咁啊，大家覺得我有啲咩地方需要改進一下嘅，大家就亦都可以留言俾我，係啦。因為咧，我哋平時係做一個售貨員啦。咁咧有句説話叫顧客永遠是對的㗎嘛，係咪？咁啊，我哋無論啲顧客提出幾無理嘅要求啊，又或者有啲好難招呼嘅客人啊，我哋都可以輕易咁一一化解嘅，因為我哋都係抱住一個顧客永遠是對的呢種態度，所以我哋開直播咧都係抱住一種睇緊直播嘅尊貴嘅網友永遠是對的，但係對的得嚟咧，咁可以討論係咪先？有句説話叫和而不同啊嘛，大家可以平心靜氣、和氣生財咁樣討論每一樣嘢，但係和氣有啲意見咧，亦都可以大家有不同嘅各抒己見嘅角度嘅，就係咁樣係啦。咁大家俾多啲意見我同阿鮑魚仔啦，我哋係網絡嘅新手，又玩下，咁希望同大家解悶啊，又可以為我同呢隻咁純良嘅鮑魚仔大家又解悶嘅啫，就係咁樣係啦。網友，我哋唔係講笑，呢隻鮑魚仔咧陪我哋直播咧，咁佢真係好有耐性嘅，咁佢就係知道我直播嘅時候咧，佢情可瞓覺，佢都唔會走開嘅，所以佢係一隻識得溝通嘅小貓咪嚟嘅。咁如果大家多啲入嚟見下我哋呢隻咁幸運嘅小貓貓中六合彩嘅機會率係大大增加㗎嚇。咁同埋咧就賭波賭馬唔使輸到包頭嘅機會率又係大大增加嘅。係啦，嗱，重要嘅嘢就要清楚列明啊嚇，記住係賭波賭馬唔使輸到包頭嘅機會率係大大增加，即係我哋嘅頻道咧係唔會建議人哋係賭波嘅，只不過係賭波賭馬嘅唔使輸到包頭嘅機會率係大大增加，係點解咧？即係話10賭就係10輸嘅，輸精神、輸時間甚至連親戚朋友交心嘅朋友都輸埋嘅。咁希望大家就遠離賭博啦。咁就如果真係遠離唔到有小賭怡情咯。咁見一見我哋隻鮑魚仔咧，就會話唔使輸到包頭嘅機會率係大大增加嘅啫。一樣都係會輸嘅。大家就千祈唔好曲解咗我哋嘅意思最緊要係唔使輸到包頭嘅機會率係大大增加。咁我哋都係想重申一樣嘢，即係話賭博係10賭10輸嘅，輸精神、輸時間、輸錢輸朋友啦，輸屋企人啦，係百害而無一利噶吓。咁希望大家都係小賭為妙，見下我哋隻鮑魚仔就 OK 噶啦。好啦，咁我哋今次吹下又講到呢度啦。咁大家歡迎大家留言訂閱又或者將我哋嘅影片分享出去啦。因為我哋直播嘅影片又或者上載嘅影片，咁我哋唔係買數據啊嘛，唔係買流量啊嘛，唔係買按讚率啊嘛，所以就好低嗰個各方面嘅數據。咁希望大家多多按讚、訂閱、留言，又或者將我哋嘅影片分享出去啦。我哋講翻一啲有意義嘅話題啦，希望為大家能夠解悶啦，又為自己解悶啦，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養貓貓嘅小心得啦。呢隻鮑魚仔就比較催眠到佢瞓咗覺啦。好啦，咁真係要瞓覺噶啦，否則我再講落去呢，啲網友話我你有冇煩 Q 啲咁樣噶啦。好啦，我哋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